YouTube，我係 SS 正啊。咁今日咧我就玩 Minecraft 啦。又嚟？咦？你點解又喺度嘅？係啦，嗰個神秘嘉賓又喺度啦。咁我哋玩咩咧？咁就你哋自己決定啦。咁我就介紹一下呢個，哎呀，好曬。適應分身嘅話俾你聽。呢個啦，同埋呢個啦。你哋知唔知咩咧？隔離仲有一條嘢添。嗰度係燒牛機啊，不過失敗嘅燒牛機。牛機失敗，你點飛唔到嘅？喂，飛唔到啊！你轉翻個掣先啦，不如。飛唔到啊！我嚟嘅話，我會慣啲嘅。啊，飛到啦！揸！隻牛點喺度嘅？啱啱我差啲想講啲。射都有啦。我差啲想射不亞，唔係講不亞容易嘅。射爆你！所以有 PG 加上。你哋可以之後我出呢條片，你哋就可以留下言啦。就想我做咩 Minecraft 手機版嘅失望。教學啦。哎呀，好慘啊！不過好喎。不如出新手教學啦嗰啲。係啦，呢個版本咧就係0.12.1嘅版本，你哋可以 down 落嚟啦。至於喺邊度 down 我哋？至於條 link 喺邊度咧，我就唔會發俾大家嘅。條 link 喺邊度咧，你哋就自己喺 Google 揾啦，我唔會發佈俾大家嘅。其實好易揾嘅啫。係啊，就喺 Google 打Minecraft PE 0.12.1就得㗎啦，佢就會俾你。係啊，好叻啊有啲。係咯，我啲 friend 成日都話我拍親片都會叻嘅。咁唔好見怪啦。我哋試一隻牛落去先。好叻啊！Only can。睇下你個樣。咁我諗住今集咧就拍個溫泉教學啦，溫泉嘅教學啦。幾時出 Q&A 啊？Q&A 就睇下大家留唔留言啦。如果大家留言嘅話，我就會拍 Q&A。如果大家記住留言喎，唔係嘅話 ，Q&A 我唔會出㗎。同埋記得訂閱我啦，同埋訂閱 Alan 啦 ，Crystal Lee 啦，同埋 Sam Study 啦。記住啊 ，Sam Study 咧係我嘅我隔離嗰位朋友嘅，就係依家嗰個超。我哋是最正。就係上一條片嗰個傻仔啦，食錯藥嘅傻仔啦，我的是最寂寞啦，嗰位人士啦，係咪嗰個人士咧？好似唔係喎。我的是最寂寞。同埋唔好訂閱嗰個傳説中喺 YouTube 插旗嗰個人啦。阿 Ben 哥啦，阿 Ben 哥好渣嘅，你哋千祈唔好訂閱。同埋我諗住留言係對佢咧話，你對佢好啲啊！千祈唔好喺 YouTube 上面踩佢啊，或者鬧佢啊，鬧佢乜嘢？但係我心仔話咧，就係佢應該接受下啲言語治療，因為佢講啲嘢好難聽有啲。係啊。真係超難聽。哎呀！佢關於仲話佢淨係睇到大師同埋阿堅嘅 A 片，其實我都覺得佢好渣㗎。係啊。仲要有一次去 Google 問。同埋唔知大家咧有冇留意到《勇者神域》嘅紅晶咧？如果留意嘅話就記得 follow 啊 Alan 啦，佢都會大致上會今日或者聽日會出片嘅。咁就你哋
自己留意下啦，我就唔會發條 link 嘅。你自己喺網上打 Allen Lau 啦，仲有20幾人哋嘅，千祈唔好揾啲唔係 Allen Lau 㗎，係真係 Allen Lau 啊，唔係嗰個 Allen Lau 啊，唔係 Allen Lau 啊，係 Allen Lau 啊。嗱，我講條名出嚟啦，跟住 ALAN 空白鍵，跟住 LAU。如果你哋喺網上睇嘅話咧，咁就應該會打空白鍵嘅。如果係手機睇嘅話，你哋就有嗰個空白鍵嗰度，佢都會揾到嘅。下次我出邊我會搞，其實下次我會喺佢個手機度搞睇一條建築嘅片。但係我呢個手機好叻嘅。唔使驚。好，夜晚啦，咁今集嘅時間差唔多啦，我哋下次再見。我哋是最寂寞。唱埋完整嘅歌啦，講埋啦。我有，好啦，拜拜。好啦，拜拜。